備，日起起步。咁啊，博懵慢啲嘅，贏多多、揚威星嗰啲都相當快，跟實有金槍俠、埋邊東耀、盈利來都唔慢。咁啊，前邊中信帶咗出嚟嘅，跟實啊見到咧就係有呢個啊係揚威星，咁啊然後埋邊盈利來，後一啲咧就有金槍俠、東耀、迅雷、牛奶友，咁啊再後啲咧就係香港之星、贏多多、多寶獎，然後就有彩龍，再後啲特好區同埋博懵咁嘅樣嘅。中信單騎放領，跟實啊就係盈利來、揚威星、金槍俠，後一啲咧就係東耀、迅雷，咁啊然後咧我哋見到有牛奶友，再後一啲咧就係輪 K， 咁然後開邊咧就有贏多多、香港之星、輪 K、彩龍、特好區、博懵，咁啊前邊啊仲係中信一隻馬喺前邊嘅。咁啊跟實啦就有金槍俠、盈利來、揚威星、東耀、迅雷。咁啊金槍俠啊大外臂啊一隻馬飛咗出去。咁啊而家中信領先入直路，跟實啦就係盈利來、揚威星、東耀、中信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我哋而家見到咧就係呢個啊係東耀拍實呢隻中信。咁啊，而家咧呢隻啊大外檔揚威星上得好勁啊，同埋呢隻啊係迅雷兩隻馬鬥緊。而家咧就係迅雷、揚威星、東耀，迅雷、揚威星、東耀，迅雷贏緊呢場賽事，揚威星第二，第三咧就係東耀嘅。迅雷、揚威星、東耀，迅雷第一，揚威星第二，東耀第三嘅。嗱，睇下慢鏡頭啦，迅雷喺中檔一支出嚟啊！嗱，揚威星咧已經步步為營啊，但係根本兩隻馬而家咧根本就冇得鬥。迅雷一支出嚟直追終點，揚威星啊力拼咧只可以咧而家咧緊過到呢隻東耀，但係冇法子威脅到呢隻迅雷嘅。嗱，迅雷按姜過終點跑第一，揚威星跑第二，跟實東耀第三嘅，第四就係中信嘅。大熱 Q 順利勝出喎，大熱 Q。係啊，都嚇下你嘅，隻東耀都。9267啊！9267，嗱都話咗，即係你千軍萬馬告東你係好着數噶嘛，係咪啊？佢上次都係輸啲俾你，但係今次嘅馬好過你啦。1分37秒8，咁啊今日啲地啊真係都係幾好喎。